Karen dadagkal ka. Tabi sarap. Anak kita nga niya alit. Anong show ba meron? Dito na tayo. Kung may show. Ay, sorry. Meron ba? Nandito sila. Walang bayad yan. 各位大朋友、小朋友，歡迎你哋嚟到海洋公園，好想聖誕2021。Ladies and gentlemen, boys and girls, welcome to Ocean Park Christmas Actually 2021。我係你今日嘅司儀，我叫浩兒 ，Hello。睇嚟大家啲反應唔係咁好喎，不過試下玩熱身遊戲，一齊開下聲，喐動一下啦。咁今日咧就係1月1號，踏入新嘅一年啦。咁我想聽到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咁當我講新年嘅時候，想大家覆返句快樂，好嘛？試一次，新年快樂。做得非常之好啊！咁以往玩呢個遊戲嘅時候咧，會分開兩組，一組係男仔，一組係女仔嘅。咁今次見到我哋身邊有班咁可愛嘅小妹妹，咁想同大家分組咧，就係大人同小朋友。咁首先我想大人嗌一次新年快樂，試一試大人先咯，睇下邊個大聲啲啊！我哋試下新年快樂。唔知小朋友會唔會大聲啲啊？你試下咯，新年。小朋友好似大聲啲，大人試一試好嘛？新年差唔多喎，今次小朋友會唔會再大聲少少啊？試一次咯，新年。睇嚟佢哋熱好晒身啦。咁事不宜遲，我哋以熱烈嘅掌聲以及歡呼聲，邀請我哋今日嘅表演團隊 SCM 爵士芭蕾舞學院嘅小妹妹。咁因為咧，佢話係帶嚟嘅舞蹈名咧，首先分開兩隻，咁一隻咧就叫做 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好啦，咁我哋而家邀請佢哋出上嚟同大家表演啦。哇！真係好精彩嘅演出啊！掌聲唔該晒四位嚟自 SM 爵士芭蕾舞院嘅小妹妹。咁我去翻台由嗰邊休息下啦。咁剛才提到咧，
會有2隊嘅演出，咁見到佢哋4位完咗之後咧，後面有跟住落嚟有4位嚟自 SM 爵士芭蕾舞院嘅小妹妹啊。咁第2隊嘅表演咧，將會帶嚟嘅舞蹈名就叫做 Merry and Happy 啊。睇嚟都準備好啦 ，Ready pose， 3、2、1 ，music。各位嚟自 SM 爵士芭蕾舞學院嘅小妹妹，咁我哋咧邀請埋第1隊嘅小朋友出嚟影一張大合照啊！唔該晒。好啦，大家都係準備定你嘅相機嘅喎。好啦，咁準備好相機嘅時候就可以影相啦。咁我哋數3、2、1時候擺 pose 啊，記得嚇。好，擺 pose。好，準備3、2、1，第1張。好啦，跟住準備第2張啊，準備3、2、1。好啦，再一次掌聲，唔該晒嚟自 SM 爵士芭蕾舞學院嘅小妹妹。等睇完咁精彩嘅表演，新一年咧要買翻啲新嘅禮物送俾自己，除舊迎新啊！咁今日海洋公園咧，海濱廣場設有好超歐遊市集，咁有40個國際品牌啦，有手工藝品、歐陸美食等等嘅嘢可以買到啊！咁就喺嗰邊真係快啲過去睇下啦！咁另外下一場表演咧亦都會喺4點鐘舉行，咁就約實你。The next show will be at 4 p.m. Welcome to join us again。而我都喺度祝大家喺海洋公園有愉快嘅一日，新年快樂 ，Happy New Year！拜拜。